耶穌嘅真實身份係牧長，係約瑟嘅仔。嗱，我哋睇下馬可福音第6章講乜嘢？啲人咧見到耶穌咧就會講話啊，呢個唔係嗰個牧長咩？啊，即係啲人咧就覺得或者認為耶穌就係個牧長嚟，一個 carpenter 嚟嘅。咁咧馬太福音點講咧？呢個唔係牧長嘅仔咩？嗱，係咪兩個唔同啊？一個話佢係一個牧長，另一個話係牧長嘅仔。咁點解會咁樣講咧？因為馬太福音嘅作者可能覺得咧，牧長係個低下層嘅工作。咁如果耶穌做呢啲咁低賤嘅，好似啲工廠工啊，即係有耶穌嘅身份啊嘛，所以改就話啊，呢個唔係啊牧長嘅仔咩？即係係嘛？話咁就會比較好啲咯。咁我睇下有3個可能性啦。第一咧，耶穌係牧長啦，約瑟咧就唔知做乜嘅。第二個可能性咧，耶穌唔知做乜嘢，但係咧約瑟咧就係牧長嚟嘅。第三個可能性咧，耶穌同埋約瑟咧都係牧長。嗱，我哋睇下約翰福音第1章講乜嘢？嗱，腓力揾到拿但業啦，咁佢就話：我哋見到約瑟嘅兒子拿撒勒人耶穌。佢哋都認為咧，耶穌係約瑟嘅仔嚟嘅。咁約翰福音第6章咧，亦都係咁樣講嘅。啲人覺得啊，呢個係約瑟嘅仔嚟嘅喎，耶穌係約瑟嘅仔。嗱，路加福音第2章點講咧？即係每年到逾越節咧，耶穌咧個父母就帶埋佢一齊上去耶路撒冷啦。佢咧就失蹤咗啊！咁父母周圍去揾佢啦，但最後都揾到佢。咁即係佢阿媽，即係瑪利亞同佢講話：你嘅父親同我咧好傷心嚟揾你。嗱，佢呢度即係默認咗約瑟係耶穌嘅即係父親啦嚇。咁路加福音第3章講啲嘢有少少唔同啦。佢就話耶穌依人看來，他是約瑟的兒子。嗱，即係話咧，人哋話佢係約瑟嘅兒子啦，但可能未必係啊嘛。咁路加福音第4章咧就話，即係人哋話咧就呢個係約瑟嘅仔喎，耶穌係約瑟嘅仔喎咁樣。馬太福音第1章咧講啲嘢咧有少少唔同啦。佢話雅各生約瑟，就係瑪利亞嘅丈夫，就係耶穌係從瑪利亞生嘅啦。佢哋要將耶穌同約瑟係分開啊，劃清界線啊。佢冇話耶穌係約瑟嘅仔啊。佢話耶穌咧就係瑪利亞嘅仔，就瑪利亞就係約瑟嘅老婆啦。咁我哋做一個結論啦。人們普遍相信咧，耶穌係約瑟嘅兒子啊。但同時聖經都講到話，瑪利亞受聖靈感孕而生耶穌。如果耶穌唔係約瑟嘅仔咧，唔係耶穌嘅親生，唔係如果耶穌唔係約瑟嘅親生仔咧，對約瑟嚟講咧，唔係一件好事啊。因為佢要同人講話啊，佢係話耶穌係佢嘅仔，但係佢心裏邊諗嘅咧，耶穌都唔係我仔嚟嘅，我點解要同人講大話咧？並且要用自己嘅錢啊、時間去養大一個唔屬於自己嘅仔，而且得唔到任何報酬嘅。聖經都冇講到話呢個人有得到任何獎賞或者祝福，